我係 Isaac 啦，我玩 Discovery 2年左右啦。當我第一眼睇中佢嘅時候，會覺得係一架好優雅嘅車嚟嘅。雖然外表個紋質彬彬，但係其實佢內裏都有佢野性嘅一面嘅。適當嘅照明系統啊、手救燈啊，同埋一啲側燈啊，最重要係條胎啦，對鞋嚟啊嘛，咁去到玩車嘅時候更加安全咯。自由度我覺得係自駕遊最重要嘅一樣嘢咯。揸住自己架車周圍去行下，我見到呢度靚，我隨時可以落嚟；見到呢度好玩，我隨時可以開架車落去玩。原來地球上係有啲咁嘅地方㗎喎。去西藏嗰次行程，咁就我哋喺山上邊遇到大風雪啦，咁路面亦都結晒冰嘅。咁我當時揸住自己架車，其實亦好穩定嘅，即係我哋落埋雪毛，架車好俾到好有信心啦，好有安全感啦。咁我覺得呢個 off-road 啊，玩 road trip 啊，都係我哋最中意嘅一樣嘢。我同佢嘅關係會係戰友啦，一齊去過好多地方，經歷過好多事情，睇過好多嘢。如果再俾我重新揀多一次一架車，我都係揀 Discovery。